如果認識 Simon 洪新傑嘅人呢，都肯定會知道佢經常用粗口鬧教會，特別係針對某個牧師不斷炮轟。咁但係到底點解一個自稱神嘅僕人嘅人有咁嘅底氣，有咁嘅肆無忌憚、口沒遮攔嘅行為，去到瘋狂咁去對付佢心中嘅敵人，甚至乎辱罵教會呢？呢個係源於佢一種錯誤嘅思想，因為佢認為信咗耶穌之後，佢就唔係罪人啦，佢就可以肆無忌憚咁行使呢個縱慾主義啊，不斷咁放縱自己，做好多有血氣嘅事，譬如用好難聽嘅粗口鬧教會啦，譬如話某某牧師某某人，你同我口交都唔配啊！如果你幫我擦鞋，我一腳就踢開你啊！等等嘅説話，佢唔單止鬧教會，仲鬧過嗰啲奉獻過好多錢俾佢嘅弟兄姊妹，佢都係用啲好難聽嘅説話去鬧佢哋。咁點解佢有咁嘅勇氣呢？佢呢個就係源於佢一種錯誤嘅神學觀念。佢認為信咗耶穌之後就唔使悔改啦，講粗口又好，不斷侮辱人又好，話奉獻錢俾佢嘅弟兄姊妹嘅阿媽做雞都好，佢都覺得冇問題，覺得係符合神嘅心意嘅。我聽聽佢點講。鬼好中意玩你啊，玩到你屎忽調轉擺啊，玩到你謝啊！因為今日呢個答案俾咗你，被鬼附嘅人，佢身體裏邊嘅鬼好中意控訴你哋，咁又唔做得，咁唔得，咁咪得罪神？冇啊，冇嘅，佢話唔係㗎。由我哋接受主耶穌基督做我哋個人救主嗰一秒開始，我哋嘅過犯，藉着我哋信主耶穌基督被釘十字架流出嘅寶血呢一個 point， 接納咗耶穌基督做我哋個人嘅救主嗰一秒開始，我哋已經得蒙救贖啦，我哋已經被救贖咗啦，所有嘅過犯已經被主耶穌基督赦免咗，我哋係一個無罪之身嚟，而家我哋係無罪之身嚟。嗱，呢一種觀念呢，我認為就係導致佢可以肆無忌憚咁樣講粗口啊、詛咒基督徒啊、鬧教會嘅一個原因，就係基於佢一種錯誤嘅神學觀念，就係佢認為信咗耶穌之後呢，有免死金牌啦，做乜都得啦，瘋狂咁鬧人、詛咒人落地獄，即係話人同神冇關係，就係基於佢呢一種嘅錯誤思想。但係其實呢個唔係聖經教導，聖經俾我哋見到，哪怕係施洗約翰又好，主耶穌都好，佢一出嚟講道，首先最重要嘅即係講話就係天國近了，你們應當悔改，係要悔改噶，因為天國近啊。但係喺洪新傑 Simon 嘅口中，你睇唔到佢任何即係悔意啊，對佢嘅罪行，對佢詛咒教會、辱罵教會、辱罵牧師呢個污言穢語嘅罪行，係完全冇一種悔意嘅，而且係變本加厲。所以呢一個好明顯俾我哋見到佢唔係基督徒，佢係一個偽信徒，就好似聖經所講嘅，佢嘅心諗乜嘢，佢嘅嘴就説出嚟。佢嘅心係咁惡毒，所以佢把口呢係完全肆無忌憚嘅，毫無掩飾嘅係講出嚟。咁所以你認為呢個係咪真基督徒呢？我認為唔係咯。所以大家千祈唔好揾佢趕鬼，千祈唔好相信呢個人。呢個人呢係一個偽裝基督徒嘅撒旦之子，係一個必須被提防、必須被唾棄嘅一個徹頭徹尾嘅罪人。希望大家清醒，認清洪新傑 Simon 嗰副邪惡醜惡嘅嘴臉，同埋講嘅似是非道理。